你唱一首歌俾大家聽。咁啊，見到我咁嘅樣，係咪好奇怪嘅？因為今日我哋都其實有好多種唔同類型嘅歌啦，咁我哋都想嚟首 crossover 赤子。咁呢個係一個劇場版嚟嘅，咁就講一個媽媽同個女之間嘅故事。一生人有幾